好，唔該，請問飲完個椰青未啊？飲完啦。飲完我徒手而家要爆椰青，唔該，飲完請攞個椰青嚟。唔好咁暴力咁大。唔得。聽明未啊？滴乾水先啦。冇啦。搣咗面嗰陣冇先指佢啊！咁我可以好用一俾大家睇下，一拳打爆佢先未啊！隻手打爆佢成頭。隻手就爆。打爆咗一個啦已經，隻手都冇事。你阻住我睇電視啊！喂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睇電視，你入咗鏡喎。你同我掃乾淨條友。揸住佢我。影你老母嗰陣時，影你老母嗰陣時。講嘢啊！你講咩啊？掃乾淨個地下佢啊！哦，對唔住啊，揸機啊。你個椰子好似幾硬咁喎。驚啊！有啲驚。又去嗰度！再翻呢個，喂呢個椰子，呢個椰子好 Q 硬喎呢個。你唔好誤會啊！你會唔會着翻條褲嚟影會好啲咧？打俾你！大哥，好啦，攞到炮！你唔好講我真係知道咩叫羅平。我負責，我搞完之後你黐孖筋關 Q 事啊！喂，呢個椰子真係硬啲喎，之後打個藍先，不如打第二個位啊！呢個位會唔會好啲啊？你自己揀啦，你得你啊！啱唔係我粒粒地啦，我已經。我真係驚你手爆啊！呢個。未得你死。好難打喎呢個。睇下佢點死。啊！好痛啊隻手。欣賞欣賞，哇！咁係咁樣，咦？打一拳就咁樣咯喎，打多拳啊唔該。好打一拳。係啊，令各位觀眾更加驚。我買啲裂痕咋。觀看。咩嗰次咩嗰個壽司話咩？踎兜流氓。今次碎料。手刀。睇下痛唔痛？要運氣啊！其實佢隻手已經好痛。仲夠開啊！開晒啦，大佬！哇！哇！一拳加一掌。手啊唔該。冇影樣。手啊唔該。係，哇紅晒。街紅啦。殘廢未啊？嚇？痛唔痛殘廢？唔係呢個廁紙嚟㗎，唔使驚啊！呢個廁紙唔係粒皮。呢個係粒皮。Very good。係。OK。